2024至2025年度嘅大專男子排球比賽已經喺過去3月正式完成。城大排球隊今年一如既往咁樣派出咗一班青春熱血嘅成員出戰，睇畫面都覺得非常之激烈啊！今集就等我哋嚟聽下呢班排球少年想同大家分享啲咩啦。我覺得城大嘅男子排球隊係青春同埋熱血。青春咧就係可能我哋會有小朋友咁嘅，會有啲幼嫩，但係同時間咧我哋又會好想去做好每一件事，就會同時間就會產生咗個化學作用，去形成咗嗰個熱血。我哋排球隊係一隊比較 feel free 啲嘅球隊嚟嘅，咁我哋 manager 啦，咁佢都係好包容我哋咁樣去做任何嘢嘅。阿尹 Sir 佢都會好接納我哋，去俾我哋去嘗試唔同嘅嘢，可能球技上嘅嘢啊，待人處事啊，可能錯咗之後，佢就會去嘗試去修正翻你嘅問題啦。我會更加容易去吸收佢講緊嘅嘢啦。球隊嘅文化上咧，我哋係冇話會怪邊一個球員做得唔好啊，反而我哋係會好包容咁樣，我哋會接納，慢慢去再改善。大專比賽入面咧，就有球員好不幸咁樣喺訓練期間受傷啦，但係我哋都會成班人一齊去，可能14個人都一齊捉住佢，一齊去醫院咁樣咯，一齊等佢出院，一齊等佢做啲診斷啊咁樣咯。咁比較搞笑啲嘅就係尹 Sir 咧，本身可能喺出人嗰時咧，佢就出錯咗人，少少搞笑嘅。佢嗰下咧，佢都好驚啦，跟住佢就走過去同我哋隊長講：死啦！我好似出錯咗人喎，但係反而咧做呢個行為咧，令到我哋鬆咗一口氣咁樣咯。因為我哋係一個好緊張嘅環境下咧，尹 Sir 去做呢樣嘢咧，就可以令到我哋咧放鬆咗少少咁樣。所以嗰一日嘅第一個係打得最好嘅，都要多謝尹 Sir 啊！團隊有好嘅氛圍，絕對可以幫到隊伍行更遠嘅路。2025至2026年度嘅排球賽程喺11月已經正式開鑼啦！祝福咁多位城大男排嘅隊員可以帶住呢份熱血喺新一年繼續勇創佳績。